原來係因為你科金特登嗱，今日咧阿黃生就翻嚟復檢啦，第2次啦，黐咗2個幾月啦。聽你老婆講，係你攞完架車之後冇彈過邊，原來係因為你科金特登由露天嘅車場擺咗喺 indoor 嘅車場嗰度，係乜嘢驅使你咁樣做咧？係因為我錫架車，我驚佢彈子又要翻嚟再重新整過，咁啊穩陣啲。安全啲，咁啊擺 indoor， 即係重皮少少嘅，但係為咗架車好，為咗架車好都係穩陣啲、安全啲好，錫下佢啦。係，因為我哋交車嘅時候，我都記得有同你講，最好就7至10日翻嚟復檢，同埋7日盡量唔好掂到雨水，因為我記得你攞車嗰1日同嗰個禮拜都係好大雨嘅，天氣都唔係幾好。係啊，所以我都好驚有鑊氣，即係所以其實你見到而家成架成品啦咁樣啦，都 OK 嘅，滿意嘅，手工係可以嘅，靚啊，手工係可以嘅，彈子同啲邊周邊都冇乜大問題，甩漏咁樣都 OK 嘅。